成個力度強好多喎！你睇呢啲33唔係咁嘅係啊，真係完全唔喎，係咁嘅。 32咧即係硬係有啲粒粒地，33咧好穩陣。今次揸34，佢話佢感覺到刺激感啊！試過好多㗎 GDM，我哋都覺得，如果叫你攞樣嘢出嚟挑剔，你會講乜嘢啊？我哋都會話：咦，個車架車架你爭少少喎。嗱，真心話啦，你中意邊部？今日找埋條尾數先 ，GTR 99年2月，我都有份試，我有份寫。喂，大家估下當年呢架 V-Spec 賣幾多錢啊？留言講下，亦都傾下偈。咦，阿龍 Sir， 唔係 ，sorry， 係星夜好嘈，仲未到嘅，佢架車已經 ready 嘅咯喎。啊！人人都話我次星嘢好做啊，主要都係喺呢度啫。嗱，我特登咧係拍埋呢一集先至開始減嘅。係咪認真㗎？啊，算係有呢個專業精神啦啩。上車咯！好。喂，你講下俾我聽咧，星夜好做，除咗 UR 鬼叫之外，其實係高手中嘅高手，係東邪西毒級數嚟嘅喎。係啊，喺頭文字 D 個人物嘅排名裏邊咧，佢係屬於最 top 嗰幾個㗎啦。同文泰咁嘅級數啊？係差唔多，冇直接我比較。咁堅啊！喂，但係佢揸34係咪都係好掂嘅咧？係喎，佢係喺嗰個地區嘅上山紀錄保持者嚟㗎。落山啦，但係落山咧就係佢嘅老友啊，成島俊也嘅 S2000啦，係啦，神就係之手。冇錯啦，就係 God Hand， 星夜好做就係 God Foot。你覺唔覺得呢架車係痛改前非啦？算係。係啊，其實我哋上次講33都唔係話佢差嘅，其實唔係差嘅嘢嚟嘅。不過有啲人真係唔中意咯。係你睇翻佢成個 footprint 咧，個制式咧係似翻32多過33嘅，但係其實重量又重過33嘅，少少，好少啫。係啦，當時我哋話33個設計師諗多咗啊嘛，係係。佢又要順得哥情，又唔想失手意咁啦。嗯，咁結果咧就 wheelbase 長啊，後邊又坐多兩個人舒舒服服啊。咁其實呢樣嘢對於一個跑車嚟講唔重要。咁所以34咧，佢就將個 wheelbase 縮翻短，但係又未短到32嗰個水平未至於。佢係介乎32、33中間。係啦。咁但係我哋打開車頭冚咧，你見到佢明顯就係將嗰個 N 展向後縮翻啲。啊，係啊！之前33你話哇，懟到咁前嘅。係啊，4個盤喺前邊，2個盤喺中軸線嘅後邊。咁呢架就真係33啦。如果你真係講平衡咧，嗰個前後嘅重量，當我講緊靜止嗰啲啦，其實係33靚過呢一架少少嘅。但係今日揸落，你話佢平衡冇33咁追求完美，但係呢架又好玩啲嘅喎。有時啲嘢就係咁樣啦。你如果講重量分佈50-50，我哋成日都講嘅一個雙層巴士坐5人啊，都50-50嘅。反而啲重量集中喺中間嗰度咧，係會過癮啲嘅。但係有一樣嘢好可惜嘅喎，即係你諗下，嗱喺今日嚟睇，34個價值係最高嘅，相對於32同33。咁當然頭先我都睇過，我當年做嗰本 Car and Driver，其實當年都係賣60零萬嘅啫。你有個朋友嗰陣時初相識嘅話，買咗水貨都係幾多錢話？50幾萬咯，50幾萬㗎。但係大家唔好話，哇咁抵！當其時50幾萬又唔係真係咁平嘅，好老實。因為你要睇下市場上有咩其他選擇嘅。因為當其時嘅 Lancer Evolution 已經好紅㗎啦，仲有 Impreza WRX 已經兩個喺度互鬥到七彩，直頭將 GTR 擠埋一邊嘅。大家當其時呢啲 WRX 又好，Lancer Evolution 又好，都係30零萬嘅車嚟。咁你賣到50-60萬，其實就係另外一樣嘢嚟㗎啦。啊，同埋佢始終講重量係唔同級數啦。係。GTR 相對於嗰啲咩 Impreza 啊，或者係 Lancer Evolution 啦，重咗成200公斤。係。咁變咗，雖然佢 N 展大啊，馬力係大啲啊，但係喺街頭格鬥咧，就始終係蝕底啲嘅。係啊，有機會。嗰啲後生仔中意飛下車啲人咧，
就會去揀嗰種。你講翻呢架車引擎又係神神秘秘都冇講喎，好似我唯一抄到嘅就係個 turbo 好似換咗波 bearing。係啊，當然佢嗰啲電腦應該係再好咗嘅，咁但係你單純睇一般消費者望到嘅數字一模一樣咯，扭力係大咗少少，但係扭力嘅轉數係一樣，4400轉。所以咧一部 N 展，大家千祈唔好話就去睇最大馬力啊、最大扭力啊，你就以為係一樣。嗯，其實成個 N 展嘅動態由零開始去到最高轉咧，佢係每一段都有唔同嘅表現嘅。嗯，咁所以咧，如果我哋將呢部 N 展將佢拍埋 R33咧，你發覺佢成個動力表現咧，其實高咗一皮。嗯，只不過咧，佢去到最大馬力嗰陣時咧，做測試嘅時候，佢就限制咗佢嗰個最大馬力輸出，佢度出唔一樣咯。咁我哋齋上嚟咧，係覺得由靜止開始一路咁樣加速上去，個感覺係冇可能係同 R33個 N 展係個馬力一樣。嗱，首先就遠遠拋離 R32㗎啦，相對於 R33我哋都覺得係哇好咗喎成件事，即係包括連33都僅餘嘅 turbo 咧，呢部都有少少嘅，咁但係都再輕微咗嘅。跟住 mid range 再踩上去嘅時候，成個力度強好多喎！你睇下呢啲33唔係咁嘅喎，真係完全唔係咁嘅。嗱，當然啦，呢架車嘅借出嚟嘅朋友，稍微有少少因為啲嘢壞咗改過嚟嘅，佢個點火 coil 都改過嚟嘅，大家睇引擎就見到嘅。咁另外嗰個擠嘴因為壞咗又換過嚟嘅，咁電腦就有換咗一個 Impel 嘅電腦，但係佢話唔係一個乜嘢大幅提升嘅電腦，其他乜都冇改啦，好似話。咁換言之，呢架都算係比較接近原裝嘅34嚟嘅。我哋試完一輪咧，落車聞一聞都知啦，佢嗰個 air fuel ratio 咧係好準嘅，一啲話啲電油啊、臭味啊都冇嘅。係啊係啊，咁所以佢絕對唔係一個好進取啊、好大規模嘅改裝。係。咁個性能咧就應該係同佢原裝設定都差唔多嘅。嗯。但係明顯地就強過32同33好多咯。係啊，你即係踩起上嚟，我股力你任何人都感覺到係唔同㗎，所以大家唔好再睇只係峰值嘅扭力同馬力啦，要睇埋條 curve 嘅。係。但係而家越嚟越少有得睇嘅呢條 curve，車廠都唔公佈嘅呢條 curve。係啊係啊，係咪啊？唔知點解近呢幾年車廠公佈嘅嘢咧越嚟越少。越嚟越少啊，係咯。咁所以變咗你冇得參考啊，其實好多時候淨係睇個數字。如果你睇翻規格咧 ，R34同之前嗰兩代咧，嗰啲咩4轉啊，嗰啲4驅啊，好似差唔多咁樣。係啊，即係如果你講最大分別咧，就應該係個波箱咯。波箱咯，6速咯，係咯。即係唔單止由5波轉咗做6個波啦，而且係連個供應商都唔同咗啊。係。過去一路都係日產自己做嘅。今次咧就係同德國廠啦 Getrag 合作嘅，好明顯嘅係德國車嘅手感嚟嘅。入閘係重啲啦，唔會好似日本車嗰啲咁輕鬆順滑啊，速一聲入咗去，呢個係有啲結實感覺嘅。咁當然啦，多咗個波，再加強咗個 N 展咧，其實配搭係好好嘅。因為之前我哋有講過嘛，好多時候喺大帽山你俾個6速，未必係一件好事啊嘛，我哋唔一定拍手掌啊嘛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呢架6速冇關係喎，好啊，幾好啊！我自己揸咧，2波上嚟咧，我係唔使爆轉爆得好誇張嘅，好明顯就係個引擎嘅扭力好咗，我唔使下下谷到最盡去上。咁同我哋第一次試32嘅時候係兩回事啦。咁當然已經相隔10年嘅呢架99年嘅車，而某啲彎咧，我有時候係會試下用3波嘅。我講緊上山啊，唔係落山啊。咁我都覺得個轉數又唔會話太過冧得好犀利喎，咁所以呢套6波走大帽山我唔會受佢影響嘅，反而我係多咗啲選擇，可以有唔同嘅試法。即係話你，就算你係轉多咗個波，即係轉高咗一個波咧，個 N 展咧係絕對可以負擔得起呢一個咁樣嘅比例嘅，咁就唔會話哎呀死啦轉錯咗3波快一滯，2波慢一滯咁樣。咁你就好隨心嘅，好隨心。中意2波轉數高啲，咪轉數高啲咯嚇。咁3波嘅話，佢一樣夠 drivability咧，幫你推個車上去。係。至於嗰個4轉咧，同4驅咧，其實到33嗰陣時已經幾成熟㗎啦，我覺得啊。咁而家呢一架唔係 V-Spec， 所以佢唔係好似 Pro 嗰隻啦。但係轉起上嚟，我都覺得幾好用嘅，去到4轉，同我哋上次試33我哋有評語一樣，即係佢真係幫到手啦今次。佢硬件基本上係差唔多嘅。係啊。但係咧就係嗰個電子化嗰個感應速度啊，電腦運算嘅速度咧，
就快咗好多啊，所以你感覺齋上咪更加暢順咯。哦，啲咩286電腦變成 Pentium 啊，係咪？好啊，又俾我試下。好。我呢部好好玩，我真係覺得。係咧。頭先我載住阿 Kenneth 咧，佢次次都係跟我車噶嘛。咁佢最頂得嘔噶嘛，佢暈車浪肩噶嘛。佢話啊，32咧，即係硬係有啲粒粒地；33咧好穩陣，成架車好 calm 啊。即係佢話你揸個速度，佢成日及住我咪錶啊嘛。咁又差唔多嘅其實。咁可能呢架會快少少，但係佢話喺差唔多嘅速度之下，33係好鎮定自若嗰種感覺嘅。冇錯啦，太過氣定神閒得滯。係啦，咁佢話今次揸34，佢話佢感覺到刺激感啊，即係佢坐啊，我都覺得揸呢架車係刺激嘅。我都覺得係好刺激啊！佢唔係話嗰個力量好癲啊，或者個 power to mass ratio 咧令到你一腳喺度彈咗去嗰種。係。唔係嘅，佢係扭軚路面嘅反應係好清楚、好強烈嘅。啊，咁你如果再快少少咧，同地下嘅 traction 咧係好足夠，之餘咧個車尾咧係有少動態。係有少動態。咁呢樣嘢咧，因為佢嚟得好真實啊，冇乜點過濾嘅，咁所以你咪覺得個刺激感強啲咯。係，即係包括而家呢一架唔係 V-Spec 行嘅係 mechanical 嘅 SD 嚟噶嘛。大帽山有1-2個窄彎咧，即係當你一篤油嘅時候咧，佢唔係嗰種有同冇嗰種嘅，但係你又知道佢 LSD 度做嘢，梗係幫緊你轉彎。佢嗰種係主動，仲係油壓式咧，一路加上去。係啊，我覺得你需要俾多啲你。係啊，就係呢啲。喺你控制住油門、軚盤嘅時候，其實有好多 mechanical 嘅嘢，令你可以感受到個速度同力量。呢樣嘢就係好多人揸車嘅時候覺得好玩嘅地方，亦都係有一個話題我一直好想同你傾，就係 JDM 呢架都係神級 JDM 嚟㗎啦。即係當然早期其實唔係好神級嘅，但係後期因為好多嘅文化、電影嘅關係。真係變咗神級啦！而家呢架貴到好緊要啦。所謂嘅 JDM，其實我哋講緊嘅唔係單純一種叫 Japanese domestic product 啊嘛。冇錯啊！日本人做一部佢自己要嚟玩嘅車咧，係啊，可以從中可以睇得到日本人佢覺得點為之好玩。係啦。頭先我哋覺得呢個車，你覺得有個刺激感喺度。儘管呢架車未改裝咧，其實個馬力咧都係200-300匹嘅啫，冇話快到離晒譜嗰隻。但係我哋永遠係覺得咧，好似有少少刺激感喎，你要小心啲喎，得唔得啊？即係會有成日每一個彎，我哋都有咁嘅感覺去警惕自己。係嗱，你相對一啲德國嘅車、意大利嘅車，佢可能300零匹咧，佢會用唔同嘅處理方法。我哋成日批評啲日本車話會單薄啲啊、厚啲喎，你睇人哋嗰啲。300零匹嘅車咧，幾結實啊！好實淨成100萬咁啊！你睇睇人哋就可能去到1噸6、1噸7喎。係咁樣係咪 over design 咗咧？咁我哋試過好多架 JDM，我哋都覺得，如果叫你攞一樣嘢出嚟挑剔，你會講乜嘢啊？我哋都話：咦，個車架你爭少少喎，同啲德國車比。咁我哋諗下，一架係咁，2架係咁。唔通日本人唔識做車架嘅？唔係嘅，日本人認為咁樣嘅比例咧，就係可以營造到個刺激感喺度。簡單嚟講，就係所謂嘅 JDM，佢哋嘅演繹就係引擎快過車架啦。真係可以咁講，係嘛？因為歐洲廠不嬲都係有少少 over engineer，即係我300匹嘅引擎、400匹嘅引擎，咁我咪俾高起碼100匹嘅規格嘅車架你咯。咁你一定覺得好玩㗎。一定覺得我可以嘅 push 啊，但係日本唔係喎，你 under 嘅時候就會覺得哇刺激，即係有一種得唔得啊？當你有經驗嘅時候，其實呢啲係好玩嘅，因為你可以一路透過呢啲去摸索架車能夠繼續做嘅係乜嘢，而唔係架車一早已經個大把貨喺手，你嚟啊！可能我哋咁多年嚟試咁多 JDM 咧，就係有共通嘅特性，就係日本仔覺得咁樣先至係一啲好玩嘅車。當然仲有其他啦，你有講過啦，包括成架車個 footprint 啊、個座位嘅設計啊、軚盤啊，呢啲都係根據翻日本人嘅身形，就好啱我哋
揸嘅，亦都係啲外國人見慣以外嘅一種 posture 嚟嘅。咁佢覺得好特別，可能就係、如果由呢個話題講起咧，可以講遠啲。啊，即係幾十年前啲車咧，即係仲係行尾轆嘅時候，或者一個尾懸掛好粗糙啦。係啊，咁我哋好容易會甩尾嘅。嗯，甩尾咧就成為你個必修項目嚟㗎，揸車。係啊，即係50、60年代啲人，後來嘅車越嚟越穩定，咁啊穩定咗幾廿年之後咧，咁啊有啲人啊念念不忘，重新係用其他方法將架車唔穩定，包括改裝架車啊，或者係整大呢個 engine 啊，或者喺駕駛技術方面咧，令到個車由穩定變翻做甩尾。係。然之後咧，去進行比賽。所以 drift 呢樣嘢咧，其實咧30、40年前咧，嗰啲人咧個個都識啦。如果喺歐洲你唔識甩尾揸車嘅話，你根本過唔到冬天。係。但係點解嗰陣時唔會要嚟做比賽啊？成為一個好刺激嘅玩意啦。但係調翻轉頭，後來啲車穩定咗之後，我哋再重新令到佢一架穩定嘅車甩起上嚟，都變咗一個好大嘅樂趣，就有咗 drift 呢個遊戲。係。咁我相信其實中間係個意義係差唔多嘅。嗯。當你發現嗰個車，有啲人係中意非常之穩定，另外一班人覺得太穩定嘅時候咧，嗰個樂趣，我咪要再快啲、再癲啲先至出到嚟，咁咪喂會危險得滯啊！因為呢兩樣老實講，永遠冇辦法攞到平衡嘅，只有互相高低嘅啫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就輕輕做到個 engine 係 override 個車架，就得到呢種樂趣。係。如果我想調翻轉頭，將個 engine 降翻低少少，車架 override 佢嘅話，你就得到你嗰種樂趣，就係穩定啊、舒服啊。日本人咧就發覺呢一度有得發展落去一個樂趣嘅來源。咁所以你見到最初嗰啲咁嘅 drift 比賽咧，都係由佢哋整出嚟先。係佢創出嚟嘅真係。啊，另外一樣嘢啊，我覺得 JDM 嘅車咧，好多時嘅引擎係俾車廠已經練到好盡啊嗰種感覺。呢架有少少例外嘅，不過唔係，其實呢架300幾匹都我覺得根本唔係280嘅。好多所謂好玩嘅 JDM 就係廠練盡個引擎，而唔係好似歐洲廠咁成日都比較保守，俾7成你算啦，8成你啦，你自己翻去改啦咁。呢樣嘢咧，你就要睇翻日本咧喺60、70年代嗰個模仿期。即係最早期日本車咧，好多係學美國車嘅。即係尤其是嗰啲戰前嗰啲啦，豐田日產好多係學日本車。但係後來咧，你見到當佢哋玩性能嘅時候咧，佢哋好多係學歐洲車，而係學邊個咧？學意大利。咁意大利咧係高轉榨取馬力細 CC 咧係佢哋專長，所以日本人咧係師承咗呢一套。但係調翻轉頭，你講翻譬如德國啊或者南歐啲車廠咧，佢哋對於嗰啲 multi valve 咧係用得比較保守，好遲先用嘅。係啊。咁因此咧，你見到佢哋嗰個車喺用高轉榨取高性能呢個做法咧，譬如一架車佢可能有好多個型號，最 top 嗰架咧先至會用咩Twin Cam 16 瓦度。係啊。但係調翻轉頭日本車咧，佢可能全線系列早就已經係 Twin Cam 16 瓦度。咁呢個我相信係由佢哋當初去歐洲嗰度學嘢啦嘅時候咧，就揾啱咗適合嘅過程，因為佢哋本身個資源都係困乏嘅，佢唔可以做一個咁大嘅 engine啊，咁所以咧細 CC 高轉數獲取馬力咧，佢幾十年嚟都咁做，慢慢就成為佢哋做 engine 嘅一個文化。係啊。咁所以你有個感覺就係日本人好中意去榨取啲馬力出嚟，的確係咁嘅事實。好啦，3代都試晒啦，32、33、34。你話真心話啦，你中意邊部？呢部。雖然個樣我都覺得32最靚，但係揸過之後咧，呢個感覺係真係唔一樣。其實咧，我當年係坐過，冇揸過。我喺 Nissan Driving Park 裏邊咧參加過嗰啲個 Car and Driver 嘅活動啊。我有份搞喎。你有份搞，但係你去咗東京車展。係啊，我冇去。參加個活動。咁個活動咧就有啲安全駕駛啦，其中最後一個環節咧就係啲導師揸架 GTR 車我哋上去嗰個弧形跑道啊，鑊形跑道嘅最高嗰層，即係開到200幾公里。係。咁嗰個 G-force 咧係重到你拎住個相機都拎唔到嘅。咁當年咧我已經覺得哇呢架
係咪日本車嚟嘅咁犀利？喂，即係你眼見佢當時都過200嘅咯喎。係啊，係啊。嗱，日本係講緊180限速嘅，即係呢架車280，你知有幾真啦成件事。嗱，我自己都係中意呢架多啲，因為99年試呢架車嘅時候，我已經覺得佢係最成熟嘅一部。佢有32嗰種靈活性，咁32可能係再滑啲啦，再跳脫啲啦。咁但係我覺得行一般馬路，其實呢架你如果冇得去掂，其實都已經你心跳加速得好快嘅你。相對於33係佢好calm好成熟，技術上係進步咗好多。咁但係好似你上次講嘛，跑車係咩話？任性嘅玩意嚟嘅。係咯，就係玩噶嘛。係你係可以揸去買餸湊仔，我知。但係買單門為乜咧？32咧就，如果你數佢最好嘅地方咧，就真係唐太嘅。係。我哋話真係靈活，個原因就係因為佢個4驅設定咧係唔幫佢嘅時候等於0。即係話係100%去晒尾轆，車頭得0。但係33同埋34咧，起碼都有10%，即係經常有少少動力俾佢。點解要咁樣咧？佢俾定一定嘅壓力喺個油路嗰度咧，個目的就係如果我要突然間俾多啲前轆嘅時候咧，個反應快好多。咁又係喎，咁啊係喎。唔需要從頭標 up 個壓力。咁所以咧就俾咗10%。因此你覺得咧個車頭相對啊，所有相對啊，相對 R32咧 ，R32個軚感係純正、順滑同埋咧係輕鬆啲嘅。咁冇辦法㗎，即係呢架車出廠就話200幾300匹馬力啫，撩兩撩行一啲500-600匹嘅。所以咧佢嗰個4驅對於佢個性能發揮係相當重要。咁因此咧佢喺4驅裏邊去做咗啲提升嘅設計，去應付佢大馬力嘅輸出。其實我覺得呢個4驅喺而家34呢一個 setting 咧係好必須嘅，因為齋上嚟已經唔覺得佢係一架輕嘅車，即係佢唔係用輕去玩成件事，佢係玩翻 traction 嘅，盡量係一啲 mechanical 嘅 traction。咁所以真係踩上嚟嘅時候，你感覺到佢個重量係喺度嘅。咁但係佢一樣咁啲嘅，冇玩嘅喎。即係通常有重量嘅車，我哋都一般般啦啊。咁但係呢架係佢唔算太重，但係佢用佢嘅表現話俾你聽，佢傳送力量、傳送佢嘅 power 俾你睇嘅時候，每樣嘢都係 mechanical 嗰種感覺，好強烈。我記得你頭先第一個試，一落車喎，哇呢架好嘢，呢架好嘢。咁我試完都話呢架真係好嘢。好啦，嗱，今日我哋真係實現晒個承諾啦，用咗好長時間拍咗32、33、34，亦都多謝借出呢幾部車俾我哋嘅朋友啦。都係我句啦，我唔知道我哋會唔會拍35，我係好想拍原裝嘅35，但係應該揾唔到。你咧？你自己咧？但係唔係當呢個系列咯，嗬？係啦，冇錯啦。35咧係一架好令人期待嘅車嚟嘅，肯定好好玩嘅。但係咧就應該當係一個重新嘅故事啦。係啊，重新嘅故事係啊。算係呢3架車嘅延續。咁事實上 RB26去到呢度已經冇咗啦，真係好可惜啊！又賣得少，又賣得短個年期。33係3年，34係3年，到35哇賣咗10幾年。咁但係就再冇 RB26啦。大家又留言討論下啦，35係咪呢一個 Skyline GTR 系列嘅延續咧？你覺得？呢個就係我哋車迷咧對於時間嘅感覺。89年到呢一部02年，13年到啫喎。咁13年就可以由一個初出茅廬嘅後生仔成為一個揸 MPV 嘅大叔啦。咁我都明嘅。唔係人人都好似星爺好做咁有個大肚腩，咁仲可以揸 GTR 嘅。你考慮下喂，既然個個都話你似。好啦，今日試 Skyline GTR 嘅片最終都係一個結局啦。記得未睇翻32同33嘅朋友就點翻下邊條 link 啦。咁當然我哋嘅 YouTube 記得 subscribe 埋 comment like and share， 仲有 Facebook IG。咁可以提議下我哋做乜啦？唔好咁多代嗰啲車型啦，大佬啊！寶馬3系我點集得齊啊，大佬玩咩？好啊，大家留言再傾下啦。多謝晒啊！天都黑啦，你話星爺好做點叫法嘅話？多啲 comment like and share 啊！真係咁誇張啊！好啦，多謝晒，拜拜。